我哋排坐喺度做咩咧？我哋而家咧就喺度試緊咧阿 Ken 呢個最新嘅product 3D 音效啊！點樣 3D 音效咧？見到前邊呢啲喇叭咧咁樣擺，但係我哋一排咁樣坐咧，我哋都可以聽到一個好 3D 立體嘅效果啊！我而家咧就繼續聽下先啊！咁如果你正常聽嘅時間咧，就會聽到打鼓咧就喺白色嗰個喇叭度出聲嘅咁。咁但係當我熄咗呢個效果之後咧，所有嘢就變翻 mono 啦，而家係啦。但係要我哋中間呢幾個人先聽到嘅，所以你啲拍攝嘅嗰啲機咧喺側邊嘅角度咧係唔會有呢個 effect 嘅。嗱，我再開翻佢 3D audio 就係咁啦。呢個製作咧，呢個諗法咧，純粹係想聽你左邊耳仔聽翻左邊聲道，右邊耳仔聽翻右邊聲道，簡單到咁嘅啫。咁簡單。係啦，但係喇叭咁樣擺係咪即係？冇，其實冇關係嘅，咁樣係比較係突出啲咁解嘅啫。但係其實你可以正常咁擺係 anywhere。其實個喇叭係消失咗嘅。哦，即係其實如果我屋企嘅位置真係岩巉嘅，一邊遠啲，一邊近啲嘅。冇關係嘅，冇關係，係啊咁。但係個特點嘅地方咧，就係話原來我哋由人耳開始聽喇叭咧，就係有一種叫做音場裏邊嘅失真，就係因為我哋左耳仔同時聽到左喇叭同右喇叭，咁呢種失真咧就係 3D 立體感。咁但係而家用咗呢個 DSP 技術咧，就可以將 3D 立體感咧重做翻出嚟。頭先聽完咗之後咧，的而且確咧，阿 Ken 熄咗佢嘅時候咧，我就係聽到前面嗰兩隻喇叭係出聲，跟住之後咧一開咧就成個音場撐開咗，左邊同右邊嘅聲音咧好寬闊，同埋合埋眼睛咧，其實你真係感覺唔到有啲咩喇叭或者前面點樣嘅喇叭，因為有啲聲可以好近，咁所以咧都幾過癮㗎。呢個係今年嗰個黑膠唱片咧，羅文佛羅倫斯咧1998年嘅母帶。哦，你做喎聽講。冇錯。咁呢個就係呢幾日裏邊咧，唯一呢間房有機會播嘅一個開卷式母帶。唯一一個。咁所以未嚟聽嘅朋友，快啲嚟聽啦。Thank you。呢個母帶咧，大家都睇到都覺得正啊！如果咧大家都希望可以親耳聽得到咧母帶發出聲音嗰種感覺，嗰種 analog 嘅感覺，呢個1998年羅文嘅絕版啊，咁啊由阿 Ken 親手處理嘅。如果大家都想聽嘅話，一定唔好錯過，一定要入嚟呢個方樂音響呢個房間啦。